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圖表同好 Hello，會，我係高峰。係 Ivan，我係 Hello，Hello，Hello，哇，Ivan 哥，你個 background 你上咗太空喎，搞咩啊？係啊，搞啊下新意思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揾個地方匿埋避一避咯，係咪先？，OK 你喺 OK，度講粗口又唔爽喎，係咪？今日講乜撚嘢？唔係講咩啊？今日今日講咩啊？講古點評啊，今日講古點評啊，係嘛？冇錯冇錯，我哋搞個係嘛？新意思，有咩隔空好嘢講股票。啊？喂，講古點評咧，我哋上一集錄咧已經係講緊係11號上個禮啊嘛，拜上個禮拜六啊嘛，六係啦，啊嘛，上個禮拜六10號，我哋10號錄嘅咁樣係，樣。咁嗯，咧嗰日我好記得你講呢個恒生指數嘅時候咧，係，如果你夠膽搏嘅話，嗰日係26,300嘅。你話禮拜一你夠膽賭嘅話，賭佢六千三啊收啊，係啊係啦，收26,300。禮係拜一話夠膽開張牛證賭佢600點啊嘛，上係，六百點啊，26,800啊嘛。係我想彈上講真係中到花花聲喎，上咗26,800咧，佢仲要係 hold 住咗幾日都係喺26,800度收市。哦，點啊？你笑得咁開心，你個樣一條線咁樣喎，你買咗啊？買咗多少買咗多少買咗多少，呢度又唔出聲嘅，冇辦法，講啦，我忍唔住，我忍唔住啊，實在忍唔住。係嘛？跟住有隻石藥集團都差唔多嘅喎，石藥哦，係啊，你又係有買啊？我又有買，冇錯冇錯，我哋因為好耐冇搞真係港股啦，我忍唔住啊，因為係嘛？忍唔住啦。你真係咧嚇，呢因為期出邊啲人又吹到啲港股又好似好有信心啊，又3萬點又勝啊嘛，咁我真係睇下有冇試一試啊，機會咩試一想下試啊嘛。發個少少新年財啊嘛，係嘛？係啦嘛，少少新年財啊嘛。咁其實我26,800點，我食咗一半嘅啫。你講隻牛證，牛證係啊，我未食晒你㗎，你要差唔多要走㗎啦唄。差唔多要走㗎啦。差唔多要走咯。我見佢咧，因為上次講咧就話係咩噶嘛，你夠膽啊你啦咁樣啊嘛。係係。我話你賭500點600點啊嘛，係嘛？其實我有啲莫名其妙嘅，我有啲莫名其妙。莫名其妙啊係買，我係我我我知道，即係從幅圖睇，我覺得佢會上去咩嘅啫，上翻去嘅啫。，OK 咁 OK，咁我叫即係我同你講話，我嗰陣時都係咁賭噶嘛。係係係不過唔會成日咁樣同啲聽眾咁講啊，但係突然間見到咁樣喎，咁我叫你哋揦緊個指示，係係係嘛？係係你要賭嘅話，你揦緊個指示賭啦，咁你咪掂咯。係原咁但係咧，巴走啊！咁我睇翻啊，星期一係咧，1 2 3 4，1 2 3 4，唔係星期二啊，應該係星期二。係因為星期二先到 target 噶嘛，係係係係。3 4 5咧呢幾日咧高位橫行同埋塞車啊，即係十字嗯嗯星啊，就嗯嗯。咪正正喺正，而家喺正呢個，等下先條線應該要喐喐噶啦。嗯，嗰陣時啊嘛，嗰陣時我就話正正喺26,900度喺度，而家咪喺度橫行緊個高位。係啊係啊係係係係。係啊，咁上次我講就話，如果你企穩到26,800定6,900啊，唔記得咗。係啦，26,800，咁你先至有望上去咧，咪27,200噶嘛，係咪？冇錯冇錯冇錯。係咪？咁啊，係，但係而家就喺正我即係一陣間我哋去圖睇一睇啦，就好好好喺正個高位嗰度橫行緊啊，1 2 3 4 4日橫行緊啊。咁同，OK 埋星期四、星期五咧，啲足都唔靚㗎。OK。咁咩意思咧？咁啊，從幅圖嚟睇咧，咁佢下跌咧，落翻去呢個落翻去26,300咧嘅機率係高㗎。嗯嗯嗯嗯。係啊，咁冇噶，你嗰個你食咗，你留翻啲，你其實你都識睇圖啦，屌，睇你又走，梗係走啦，1 2 3 4 4支竹塞係緊車橫行緊咧，咁啊算噶啦。，OK OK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啦，係咯，你係你擺好指示就得噶啦，咁樣咯，或係，者你打穿呢個星期二個底，你咪走咗去咯，好好好好係啊，好啊，咁樣咯。好好。咁啊，唔知有冇聽眾跟啊？有唔知有冇冇啦，唔知有冇啦。有冇聽大膽咗去跟啊？我記得我上次講話咩噶嘛？你夠膽啊你啦，係啊，夠膽你就賭啦。係啊，唔靚噶，唔靚噶，完全唔靚噶。係係我仲記得嘅，我仲記得我係會咁樣去賭，擺到明嗯，係賭噶，我話係嘛？係係係，冇錯。擺到明係賭噶啦，唔好係坐，千祈唔好坐。係冇錯，exactly 嘅對白。近地就嚟打靶嘅牛仔買唉，上去，
係，咁啊得米啦，咁啊嚇，咁啊得咪咁你啦，識做啦係嘛？識做識做識做識啊，做。咁點啊？咁啊，仲有啲咩想講啊？如喂，咁果港股港股我睇下咧，陣間你會唔會係講下隻咩攜程喎？攜程啊？係啊，攜程，係咩事啊？即係呢隻叫做攜程，即係 Trip.com 啦，9961係我知我或者係知我知，係啦係啦，因為我見到咧好多大新聞出嚟咧，話係佢喺係內地俾呢個證監調查啦，係話佢壟係斷市場啊咁樣樣啦。係係係，佢話佢又要逼啲商家咧喺佢一定要喺嗰度上架啦，又要逼佢啲價嗯嗯錢咧嗯，賣到貴，即係貴一貴啊咁樣樣啦。你唔即係譬如啲想理佢，酒店啊，咁佢成總之就搞鳩佢啦係嘛？總之搞鳩佢啦，係啦。咁我跟住之後搞鳩睇股價，哇，跌到大插啊！大插啦，咁唔緊要，我係啊，哋一陣間過去望一望。我冇睇我，你知我唔睇港股啲新聞㗎係我就啦。係知，我知我知道。等有冇機會搞一搞佢咯，我睇咁下。得意咁分裂嘅嘢嚇，一陣間我哋望一望啦，睇睇隻攜程有啲咩料啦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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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嚇，好啊好啊！咁樣啦。咁呢啲咁樣突然應該突然間殺落去嘅咯喎。如果咁樣講一講嘅話，突然之間係一支陰燭，佢就係嘛？跳 gap 殺落去嘅係日線圖一係，殺落去啊，哇，係係跳 gap 殺落去，好慘喎，係咪？殺係啊，得好深，殺得好深係嘛？好深好深，殺得好深，好深啊！咁啊，一陣間望一望啦。咁冇辦法㗎啦，唉，咁 係。Trip.com 係我淨係知間厲害，公司係揾好多錢嘅呢幾年，係揾好多係錢啊！係揾好多錢，賺好多錢嘅係。咁如果唔係咁，阿爺都唔會話佢咩啦，壟斷啦。而家話佢壟斷啊嘛，係嘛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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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呢啲揾嚟講嘅啫喎。真係一陣間揾你講。而家嗱，其實啦咁樣講啦，咁一陣間望一望幅圖啦，咁呢啲跟住如果唔搞佢之後咧，股價又跟住又會反彈嘅咧，因為唔係間公司出問題啊嘛。係係咪啊？咁係，如果佢一陣間即係間公司同即係內地政府即係 deal 好咗之後，咁啊可嗯能俾啲錢啊、罰款啊，或者係唔知點樣之後咧，咁咪跟住咪又好翻咯，咁樣咯。咁佢跳 ，OK gap 落㗎嘛，分分鐘咯，可能有呢個咩㗎，有呢個投資機會啊，係倒翻去 OK 上去咁樣咯。OK OK OK，一間幅圖望一望啦，咁樣咯，係咯。咁我都睇過嘅，唔好講攜程住啦。咁其他嗰啲港股咧，都個別發展啊，都個 OK，別發展。係咁啊嗱，先講講個恆生指數嗰個市先啦，日線圖先啦。好，咁樣咧，咁一陣間我哋去幅圖望一望。不過咧，咁啊其實咧個分析咧出同上次啊都不嗯嗯嗯大嘅。因嗯，為咧個恒生指數咧而家咧其實去咗三頂㗎啦，係，係啊，咁啊即係三頂就係即係大概27,000呢個位咯，因為佢到過27,000㗎嘛，其實上個禮拜有到過，係到過啊嘛，高位去到27,200添，係，27,200添，咁啊其實形成咗個三頂㗎啦，咁樣咯，咁啊嗯睇下啦，睇一下佢呢個禮拜點樣啦。好，睇下佢會唔會企穩翻，即係一樣啦，都係26,000。因為其實咧，我一陣間即係有啲線咧，我執過㗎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睇好，下可唔可以企穩翻一陣間大概好似27,000嗰個位啦，或者佢回一回，如果有機會回到26,500企穩嘅話咧，咁佢係有機會再向上行啊。OK，得唔得啊？收到，咁啊，不過都要睇一睇啦。咁你問我個向上行嘅機率高唔高咧？都高㗎，都高㗎。都高嘅不過我覺得佢會回一回先咯，恒，OK，生指數係啦，咁嗯，樣咯，回一回先，跟住咧健康嘅。其實如果咁樣講，如果佢回一回再上係健康嘅咁樣咯，咁佢 OK，再企穩到27,000啊，27,000之後，咁你咪可以再有力再上咯。可能上明白28,000，可能剩加28,000。明白，甚至乎可能有啲講到話好樂觀上三三萬，萬咁樣咯，係，我都主要是但啦咁樣，逐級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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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啦係咯，係，咁同埋都冇咩講啊，港股都係，因為而家都係咧，如果你一陣間咧睇到幅圖日線圖就知㗎啦，係，其實而家都依然都係一個高位橫行緊，好明顯係一個區間，好明係，顯，好明係，顯。係啦，咁如果佢係股票嘅話，就唔好而家呢一刻嚟勾落去啦。都係係啦，等咯，即係係啦，聽唔到都係等我話，都係等啦，或者係睇下有冇位，睇下有冇嗰啲較低嘅高位，即係調翻轉啊。係啊，等睇下有冇
有冇較低嗰個位沽佢落去咯？O K O K O K 佢 O 肯 K，落先，佢肯落先，而家未出㗎，而家高係係係，位擋住我啊！見到，係啊，咁樣咯。嗱，咁唔緊要啦。咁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即係冇啊，港股都冇咩，香港都冇咩即係大政策新聞講啦，係咪先？係係咁我哋不如去咩啦？睇睇嗰個恒生指數線圖，同埋睇下個別港股啲走勢啦，好唔好？，O K。喺睇片之前，希望你哋可以將我哋嘅連結複製貼上喺呢個富途牛牛嘅評論區。首先喺影片嘅下方撳分享，然後撳複製連結，之後打開富途牛牛嘅 App，然後撳恒生指數或者標普500或者其他個股。喺界面嘅上方撳評論，之後撳右下角嗰一支筆，然之後打上一個你認為吸引嘅標題。你可以將啱啱複製咗個連結貼喺呢個 post 嘅下方，之後撳右上角嘅完成，再撳發表，咁就搞掂㗎喇。多謝各位。OK，嗱，一嚟到咧，又係呢個恒生指數日線圖啦，係咪啊？咁係係係，我上一集講咧，我就話呢支巴啊嘛，係咪啊？冇錯冇錯，呢支雖然陰燭，係咪啊？係係係係係我話夠膽死，你啊你啦，係咪啊？係600喺呢度點，啦。嗰時係當刻呢條線咧，嗱呢條線當刻咧就係呢度嘅，我係係記得係啊，係係26800嘅。呢係係係，我話食26800啦，呢嗯支燭開始買。就係買啦，星期一係啦，係26300啦，500點到啦，係咪啊？係點啊？你而家仲未走啊？而家係未走超過啊未走啊，唔係我食咗一半啫，食咗一半啫，我食咗一半，係啦，食咗一半係嘛？係，嗱呢啲就咁賭㗎啦，呢啲賭佢上翻嚟呢度，因為呢個區間好實在啊嘛。嗯，係，啱嘛？咁啊唔知啊，睇下你哋有冇聽眾有跟啊？咁嗯我嗰時當刻我同你講啊嘛，我話係喂，屌你唔好錯啊，26300一定要止蝕啊嘛，好記係得我話你買係嘅話得，總之你記住26300一定要走，一定要走，一定要走，係係，咁樣噶嘛係嘛？冇錯，咁如果你哋啊聽眾們有跟未咩咯，未嗯，未得米咯？得米啦真係，係嘛？唔使係多謝我㗎嚇，多謝自己一夠膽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得唔得？係啊，，OK，如果多謝我唔緊要，你介紹多一位朋友 OK 㗎啦。係 join 我哋唔係subscribe 我哋圖表同學會就 OK 㗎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屌好慘啊，得個4000幾人咋，屌陰公豬嘅真係。真係真係即係嗱真係，即係想多少少啊嘛，係咯係熱鬧啲啊嘛。好嗱，唔講廢話啦嗱係，講翻呢幅圖先啦。嗯咁樣啦，上次講完之後啦，跟住佢好順利啦。咁上個禮拜啦，係禮拜二就彈咗上嚟啦。跟住係，不過咧，一二三四嗱，放大少少，係啊唔嗯得啦，幅圖咧有啲細，幅圖有啲係得啦，咁樣啦。係，嗯彈咗上嚟一二三四，全部都係十字星，跟住星嗯期五嗰日仲要一支唔靚嘅陰燭添，咁啊好大機率啦，好大機會點啊？會落翻嚟呢一度。，OK 落翻嚟 OK，呢條通道喎，係啊，咁嗯大機率佢會落翻去26600㗎，係，OK，啦，係啦，咁我未，如果你星期五都冇止賺啊，你哋嗰啲牛仔啊、call 輪啊啲啊，咁喂，佢誒一跌穿呢個26700就要走㗎啦，止賺收到走㗎啦嚇。收到唔好收到，唔好咁大貪，希望佢上去啊！上去佢要企穩到26900啊！而家唔係啦，要高啲添啦，我而家搬高少少，咗高啲，搬高少少啦。佢嗯要企穩到啊，27000啊，嗯27000啊！嗯因為點解？喂有啲人問喂點解你條頂線咁樣移咗上去？隨住價格嘅演變，呢條嗯線咧就要上移啦，因為呢個變得係合理啦。，OK 得唔得啊？咁樣啦，搬 OK，嚟呢一度啦，呢個位啦，around 呢個位啦，係啦，差唔多啦，呢個位啦，係咯。係隨住價格演變，係啦，我哋又要上移噶啦條線，而呢個又得，而呢個都得嘅，呢個位都得嘅，呢個收到，位可能好啲，咁樣啦。
嗯嗯要上移㗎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變相嚟講，喂，佢仲可唔可以再向上挑戰呢個10月嘅高位啊？10月嘅高位係27,300啊，得唔得啊？唔係唔得，佢要嗯企穩咗上面呢個27,000先，得唔得？，OK，好重要。但係觀盤上個禮拜嗰4日啊嚇，星嗯期二、三、四、五唔靚啊！完嗯嗯，全都唔靚。星期五嗰支大陰燭咁樣收，咁係仲有夜期，我睇到好似回緊添啦，已經係，OK OK，夜期好似回緊啦。收到，咁啊，所以可能佢好大機率咧，佢會補翻呢個 gap 添。你見唔見到兩個 gap 啊？見到見到，係啦，一、星期二打咗上嚟啊嘛，中間有個 gap 㗎。嗯嗯 gap 咧就係26,600嗯至到26,700，即係百零點呢度啦，即係可能佢會補翻落呢個 gap 㗎，所以我咪話佢落翻嚟呢一度，咁啊好大機率會落翻嚟26,600咯，得唔，OK 得啊？咁 OK，至於再會唔會咁樣落咧？咁我真係唔知啊，而家嗯佢落咗嚟，如果企穩到出個較高嘅低位，好似呢啲咁樣啊嚇，high 嗯嗯 low 啊，嗯或者佢收翻上嚟啊，個 body 嗯收翻上嚟呢條通道裡面咧，咁佢仲有望去再上。否則，OK，咧，如果係陰燭咁樣就落㗎啦，穿㗎啦嚇，咁樣咯，嗯嗯得唔得？，OK，咁樣啦，咁啊，同埋佢哋話講到好好啊，係咪啊？28,0002280030000，3,100或者3,500嗰啲啊，唔知喎我係都唔知啊，真係，睇唔睇到？我都唔知睇唔到啊，睇唔到喎，我唔睇唔到，知喎，係啊，我唔係知，我淨係知道呢條阻力線喺度咯。，OK，喂，佢講係啊，呢條阻力線喺度咯，呢條。喂，佢係，講到3萬幾嗰啲就咩嘅嘞噃？喂，嗱，再睇翻啦嚇，再睇翻呢個周線圖嘅，嗯，係咪？重重關卡喎，原來呢個3,100就係呢個2021年嘅高位，係係，係嘛？有啲又講到3,500添，大師嗰四萬咧就唔知啦，係佢嗰啲我都唔敢講啦。咁再上一個高位咧就2018年嘅，嗯嗯嗯，係啊，33,000幾啊嘛，33,000點啊嘛，2018年係咯，係，我記得啊，係嗰陣時係啊，我玩股票玩咗呢個3年之後咧，我2015年開始玩嘅，哇，2015年，哇，啱啱好10年，係啊。係啊，啱啱十年，二零一五年開始玩，係啦，哇係啦，高位之後一路一波低於一波，係咪啊？見到，OK，啊，高位一波低於一波，所以佢話上3萬我都唔知，嗯嗯嗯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嗱，放大少少睇到，係係咪？係，係咪啊？咁你而家又好近啦，之前呢一個啊，呢個27,000啊，呢個啊，有啲人講咪28,000咪啊彎呢啲位咯，即係呢條線。即係亞灣呢啲位28,000都係呢個位㗎，即係可能係亞灣呢度咁樣咯，一波低於一波咁樣咯。但係你話上嗯，3萬喎，上三萬就要破咗呢一度啊！我都唔敢講啊，就係呢度係啊，我都唔敢講，睇唔到咁遠啊，睇唔到。而家形態唔似，而家形態似阻力區高位見頂咯，係係三頂係，OK，啊。係啦，你問我嘅話，而家就係喺呢個阻力區三頂嗯咯，一個頂好明顯啦，一個頂、兩個頂、三個頂咯。嗯穿唔穿或者乜嘢咧，我唔知。但係嗯我覺得，如果我哋三頂嘅話咧，佢下跌嘅力係高咯，多咯，大過，OK 上升咯，就係咁樣啦。OK 短線嚟講，可能 OK，會嘅，可能會嘅，因為嗱咁樣講啦，即係你而家好似暫時嚟講，中美嗰個紛爭又好似緩和咗啊嘛，係咪？嗯嗯嗯嗯，係咪啊？係咁咯，咁啊，好似關稅嗰啲又冇乜，即係而家邪惡美帝啊，Donald Trump 唔係咁隻眼，唔係望住東方大國啊嘛，過招啊嘛，係嘛？而家係係望住呢個中東啊，或者個南美係嗰啲國家啊嘛，係咪啊？或者甚係係，至乎佢北邊嘅加拿大啊嘛，加拿大又喺呢個古惑仔喺度搞事啊嘛，又。哇塞，係係啊，咁樣啊嘛，咁嗯啊，同埋望住呢個叫北極嗰個啊嘛，格陵係蘭嗰度加力蘭啊嘛，係係係啊，冇時間去理呢個亞洲啊咁樣啊嘛，暫時嚟講隻眼咁，所以會唔會即係咩咧？又即係緩和翻啲咧？呢排好似冇乜爭拗啊嘛，係係咪先？咁會係唔會因為咁而做翻好咧？我都唔知，係咪？嗯嗯嗯，咁啊，希望啦，希望好啲，咁啊，港股又會好翻啲咁樣咯。好啊，係咪？係因為嗱，我自己唔係玩港股噶嘛，好少，係係我只賭下牛熊證啊，或者係
或者呢啲期權啊、指數期權上落嘅啫嘛。嗯嗯嗯股票好少買嘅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你話喂，譬如可能嚟緊2016年啦咁樣啦，咁如果你買港股二零喎，咁樣二六年啦，sorry 啊，係二係零二六年二零二六年，sorry，發係，神經啊，如果2016就好啦，後生10年，我都想。我都想。咁啊，喂，如果你哋仲玩港股喎，咁啊利好因素喺邊度咧？仲玩港股咁啊？如果話呢由講到28,000啊，或者3萬點啊咁樣啦，咁即係好客觀嘅，我都係即係睇資料嘅啫。咁如果你話向好方面咧，咁你內地嗰個15嗰個財政同埋嗰個貨幣寬鬆啊，嗰個政策係 OK 噶嘛，係咪先？加上嗯嗯嗯而家聯儲局話嚟緊可能即係呢半年可能會有1、2次減息啊嘛。係咪啊？嗯嗯咁同埋嗯中美關係又緩和咗喎，會唔係會導致到即係個股市交易啊、經濟又會好翻啲咧？係咪先？嗯嗯嗯係咪啊？咁係啊令到我哋港股都會衝多上一波啊，或者2波啊咁樣咧，係咪？嗯係咁啊同埋另一方面啦，如果即係你玩港股嘅利好因素咧，係啲乜嘢咧？咁始終香港都仲算係一個即係國際金融中心啦，係咪先？咁係內地好多 AI 嗰啲股啊，科技股啊，都係即係都係喺香港有上市噶嘛，同係埋即係都外資都仲有參與嘅，其實係冇走冇離開過嘅資金，得唔得啊？嗯嗯冇即，OK，係冇話完全唔玩嘅，係有嗯嘅。咁嗯同埋再加上香港嗰個估值啊。個係估值個 PE 啊，其實大係概得12倍嘅啫嘛，嗯嗯嗯好嗯低嘅咋係。係係啊，香港嗰個，因為屌，其實好撚坦白，我哋失鳩禮嘅咋，肉鳩酸嘅咋。人哋屌疫情過後，個個都喺度爆頂啊，睇下道指啊，睇下屌你老母閪，印度嘅股市都好好㗎，係嘛？馬來西亞又好好，日本又好好㗎，台灣又好好㗎，係我哋香港閪失交禮嘅啫嘛，係得個12倍而家，一波係低於一波，係係嘛？咁嗱，如果你覺得抵買抵博嘅話係嘅喎，如果講 論 PE 嚟講啊，香港而家個現價即係嗰個指數嚟講啊，26,000、27,000到啦，大概係12倍到啦 PE 值。嗯嗯嗯咁啊，如果正常啊上翻15倍咧，就應該有32000嘅。嗯嗯嗯32,000點嘅，咁所以好多分析師咧，即係未喺度講咯喎，出年咧，好多大行分析師咧就話，出年咧嚟緊咧港股咧嗰個即係嗰個指數咧有望咧睇28,000至嗯，32000啊，佢哋就係 base on 呢啲嘢啫嘛，屌你老母鳩噏嘅啫嘛，個分別就係我唔着西裝，佢哋着啫嘛，係原來嘛？係咁嘅，你啱啱聽我講，我好似頭頭是道啊，係嘛？係喎係喎係屌，喎，係你係呃飯食嘅啫嘛，屌，屌，夠成噏。我成個分析有啲學師咁，啊，成個大行分析師咁喎，哎呀，屌，佢哋有 agenda 啫嘛，嗰啲有叫買股，我係冇 agenda 噶嘛，我好客係觀啊嘛，講嘢睇幅圖，所以係，我咪講乜都得咯，中意講乜就講乜，佢哋唔得啊嘛，佢哋翻工噶嘛，仆街。粗口都唔講得啊你，啊咁樣咯，咁你話嗱咁樣啦，不如我講翻少少，你哋就要睇啦。風險有冇咧？有嘅，其實都係即係最主要就係嗰個關稅政策啦，對於內地嗰個啦，即嗯係即係邪惡美帝隻眼唔係望住東方大國啊嘛，而家係咪先？嗯嗯嗯嗯咁但係如果佢再次注視翻咧，或者地緣政治出咗問題咧，明唔明啊？嗯嗯嗯咁令到咧，可能內地啊嗰個即係嗰個叫做供應鏈啊，或嗯者係外資進一步再撤離啊，嗯內地啊，或者係佢即係邪惡美帝加即係東方大國關稅，based on 某啲原因啦，我嗯唔長講啊，唔詳細咁講啦。而因為邪惡美帝收緊我哋內地係60%關稅噶嘛，拉勻。嗯拉勻嚟講，咁如果因為某啲事件令到即係邪惡美帝就無啦啦，因為某啲原因再加內地關稅，咁啊可能嗰個經濟又會差嘅喎，嗯嗯得唔得啊？，OK，咁啊邪惡美帝又話有機會會降息1、2次啊嘛，咁如果唔會咧，如果係通脹加劇嘅話，咁如果唔降息咧，咁啊可能會影響到咩嘅喎？個內地嗰個經濟嘅喎，咁樣咯。啲咁嗯嘅嘢咯，係咯，咁啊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技術層面啦。咁因為始終咧，港股咧由呢個2015年咧開舊年
開始咧，一路升到，其實好坦白係一路升到12月嘅，升咗係成年啦。咁會唔會獲利回吐咧？，OK，係咪啊？一個係調整咧，係咪係，啊？咁呢樣嘢又注意啦，大家又要注意啦，嗯得唔得啊？咁會唔會，OK，即係成日好簡單啫嘛？即係我叫你喂唔好喺高位度坐貨喎，明唔明嗯，啊？係，咁啊會唔會咁佢可能有啲有止賺啊，或者有啲基金啊、大戶啊止賺啊，跟住恒生指數再慢慢回翻落去咧，明唔嗯，明？即係係，你問我點睇咧？我覺得咧佢會唔會上到2萬8或者3萬2啊，或者係3萬5咧？咁我唔敢講啊，但係我只會知道一樣嘢，佢唔會一嘢咁衝上去咯，係，佢唔會㗎，佢可能會震盪式上啊，哦，震盪式啊，而家都係㗎嗱，三頂，而家三頂，係，佢可能咧落翻去咩嘅噃？呢幅圖嚟講，落翻去26,000點嘅喎，跟住突然間又唔知 base 上某啲唔好嘅消息咧，殺咗落25,000點嘅喎，跟住嗯震一輪先至上嘅喎，，OK，唔會就咁好順攤咁上，我唔覺得佢會順攤咁上咯。你問我嘅話，咁順攤咁上，啊即係唔會，唔會唔未必一定會沿住呢個橙色通道上去。係啊係啊，未必係，㗎，係啊係啊係啊，未嗯必㗎，，OK，係啊，所以佢會震盪式咁樣上咯。收到收到，高位洗一輪，好似呢啲啊，之前啦，三月係嗰陣時高位一嘢洗到落去，4月洗係咗成個月啦，係，跌咗成跌咗成幾多啊？哇！呢度好犀利㗎，哇，24,000點殺到落去咩㗎？19,000㗎係啊，5000點殺落去咯。5000點係，而家係高位啦，會唔會嗯殺翻落去咧？殺翻落去綠色通道呢度咧？嗯係啦，唔知㗎，真係唔知㗎，真係唔知㗎。嗱，我哋25年1月啊嘛，1月開局啊嘛，呢係，個低位啊嘛，18,000度啊嘛，一路升緊㗎，升都唔係嗯順暢啊，一路咁樣震盪式咁樣升㗎，升上嗯，嚟㗎，一路咁樣係無疑一路升㗎，係啊，升咗成年㗎係。係，啱嘅喎，冇錯喎。不過去到呢個9月度開始啊，高位橫行啦，高位嗯嗯，橫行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要注意留意翻啦。得唔係，得？如果係呢只係股票，講緊睇圖，嗯嗯大家聽眾望一望呢睇圖。咁我要買大貨嘅話，一定係挨近呢條線買嘅，或者，OK 箭嘴指住呢度，就 OK，並不是喺啲位買。講完得唔得？收到，好啦，大家自己小心啦。你話買啲乜嘢咧？嗱，我俾個方向啦，咁都係即係其實咧買乜嘢咧？買科技類嗰啲股啦，AI 啦，OK，硬件啊，係啊，應用程式啊，半導體啊，CPU 相關嗰啲啊。咁你嗯話喂，有啲新股抽唔抽啊？如果 IPO，因為而家我哋香港 IPO 又話嗰個熱潮起翻啊嘛，係嘛？係，個 IPO 又好似又嗰條數又大翻啊，多翻啊，咁嗯好多好多好多 IPO 上啊嘛係。係咁因為我唔玩嘅 IPO，咁你呢啲你自己睇啦，抽 IPO 啊，抽新股呢啲係啦。，OK，咁你如果你係買股票嘅話，都係主軸都係離唔開 AI 㗎啦，科技㗎啦，係啦。嗯喺 AI 裏面啊，科技啊，CPU 啊啲半導體嗰度相關裏面揾咯，，OK，係咯。嗰啲啊揾相關啲股票咯，同埋另一方面咧，製藥嗰啲、生物醫藥嗰啲，係啊，哦留意下呢啲啦，得唔，OK，得啊？係啦，收到，消費嗰啲咧，咁啊內需嗰啲咧就增長唔係咁得大嘅，因為內地嗰個消費都疲弱啊，嗯係啊，你要呢嗯啲係個別睇啦，可能炒股不炒市啦，嗱咁樣嗯咯。咁啊，我只係即係可能叫做俾少少牽使啦，不過大家都識㗎啦，叻過我㗎啦。屌嗯，你老母，你個撚嘢喺度鳩噏！你老媽你又唔肯買港股，你港股費有把撚咩？係嘛？俾下面啦，扮下嘢啫，扮下專家啲懶係屌。屌你老母閪！人哋你喺度你炒美股炒期貨嘅啫嘛，你條撚樣可能講股票，可能屌你老咩閪俾指示俾明燈啊，俾方向啊，翻屋企瞓覺啊你咁。1蚊都唔撚買，喂，係得啦，我扮完嘢啦，對唔係住啦，唉，係係，啦，就咁啦。頭先講呢啲唔啱聽啊，啱聽唔啱聽，當我鳩噏死啦，係係。好，嗱，我哋講翻股票啦，好冇？好好好，第一隻啦，
就係美團係係嘛？係喂嗱，記唔記得嗱？我 delete 咗啲線啊，但係如果我依稀記得咧，係嘛？上嗯次我喂唔好搞啦，藍係色撞頂又落嚟，睇下係咪撞真係落，頂落啊？真係落，係嘛？係係嘛？真係落啊！係清脆呢一利落啊。係嘛？真係我話喂唔好啦，106佢落翻嚟㗎啦，嚟啦，嗯要落翻嚟咯，唔好搞咯。所以我嗰時候我喂呢只唔好搞啦，呢只嗯唔搞你咪慳翻咯。咁而係家點樣啊？而家我睇啊，我睇佢會瞄住98蚊咯，一個嗯唔好彩佢又再落翻嚟㗎啦，95㗎啦。OK 暫時都唔好搞住啊！呢隻嘢我記得你當初講嗰陣時，你話咩係嘛？係咪大師話嘅個裝好勁嘅係咪呢只啊？係冇提過，而係咪呢隻啊？家冇提過，而家冇提過，冇提啦佢，冇提啦冇提啦。佢可能等佢真係有機會升翻上去，佢先會再提嘅呢個。佢講咗好耐嘅喎。講咗好耐啦。係咪啊？佢嗰時，我哋呢隻嘢講咗好多季，講咗係咪？好似你嗰時係呢啲位講話個莊好勁噶嘛？半年之前係嘛？半年啦，係啊，有半年噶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嗰時年中百講嘅，幾蚊嗰時係嘛？年中間嘛，4、5月嗰時講啊嘛。係啊係啊，你話你又問係啊中秋前都總之記得，因為你話買叫佢買留咗錢，你買月餅啊嘛。係咪係撚搞啊？係咪？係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咁勁嘅，一路勁一路使落去喎。係啊個莊個莊梗係勁啦，越使落去。如果真係有莊，如果嗰啲莊啊，嗰啲閪係莊我哋叫做。係嗰啲個股價越使佢越賺嘅，啊，佢有啲哦方法係啦係啦哦，係啦係啊，我哋叫閪莊，以前叫佢話做係啊，佢話越突越跌越要越買啊嘛，咁佢應該咩嘅喎？呢啲咪儲貨咯佢儲貨啦呢度要係啊，佢啊，佢係佢誒唔知佢啦，係是但啦係啊，我記得每一次講呢隻我都記住阿大師嘅，因為同我講話大師話個莊好勁噶嘛係，冇錯冇錯，啊你嗰陣時你揸車聽到阿大師講啊嘛，你話嘛？係好美撚激動，團嗰個美團好激動講到係嘛？佢話好激動，越跌要越買啊係咪？佢話係係啊係啊咪你講？係啊係，呢隻嘢越跌要越買要儲啊！點儲啊？我係點儲咧？係咪仲要 gap 落係嘛？咁樣儲係係嘛？輸幾暈喎喺度啊！最唔係最嗱，搞笑咧，佢講完咧，佢隔離嗰個係靜晒嘅，美團佢係完全冇參與過，隔離嗰嗯，個係係嘛？係誒咁冇所謂啦，是但啦。咁佢都幾帶，佢都幾係咯，幾好笑嘅佢都帶有時俾香港人好係多歡樂嘅，係咪先？冇提啦，而家冇提，咁有冇得衝啊？冇提啦。係有冇得衝啊？冇啊，梗係唔好搞冇啦，啊，唔好梗係搞啊！冇得衝佢而家喺頂度啊，喺個區間頂咧衝，佢有得衝啊，不過衝緊落去咯。係啊，衝緊落去啊！而家嗱，唔好搞啊，唔好搞啊，唔好喐佢住呢隻嘢係咁樣 OK 咯。嗱，中心啦呢一隻，係中心嗰次我就話，誒呢隻嘢冇得講啊，唔知啊，誒我唔熟啊呢隻嘢。咁希望佢有限，如果有靚喺呢條線紫色線咧，有 嗯 high low 出嘅話買啊！第一步就睇82蚊啊嘛，83蚊，跟住再上係啊！呢個第二個戰再希望再上，唔知㗎，可能無啦啦神經刀佢又上㗎啦。係嗱呢隻咪內地即係出名㗎嘛，晶片股啊咁樣。咁你哋有興趣中意你咪搞咯。同埋我睇到一樣嘢啊，嗯佢雖然佢穿咗出嚟，係咪穿咗啊？佢好係收啊，收翻上嚟啊，嗯收翻上嚟啊，OK 咁樣咯喎。咁你呢度有個頂位喺度，持有頂位喺度。嗯而家股價咧就彈咗上嚟77蚊樓上啦。你睇下你中唔中意啦？中芯，因為我冇睇佢公司啲嘢啊，我唔識啊嚇。咁但係佢一隻出名嘅晶片股嚟噶嘛，呢隻都係係啊大牌子嚟噶嘛，應該係嚇。係咁我唔理啦。咁你哋中意嘅話，咪試一試咯。嗱，短炒鳩衝嚟試下啦。嗱，攞呢個止蝕啦，攞73蚊止蝕啦。你睇下可唔可以衝鳩去82蚊啦？OK 係啊，唔知喎，跟住衝完之後咁點啊？下一步咪睇下可唔可以91蚊咯？OK 真係唔知嘅喎。咁係啊，因為我見到佢個勢，佢又衝穿咗。最好係乜嘢啊？最好等佢回一回先，落翻嗯嚟，落翻嚟76.8呢度出個較高嘅低位。係啊係啊，值博率高嘅話，去翻呢個啱啱講幾多啊？76.876.8啊嘛，七十係六個好低嘅咯，錯咗喎。嚇我錯咗，哦應該係77蚊到啦，係啊，七十七77蚊蚊OK 出到個較高嘅低位啦，係啦，OK 係啦。咁啊止蝕咧，咁如果你睇一樣㗎啦，第一步先睇82蚊啦，83、82蚊啦，82個半啦，睇 OK OK 82個半啦，跟住先至睇下可唔可以上翻去90蚊啦。OK 嗱，咁止蝕啦，止蝕嘅話，如果你俾兩個位你咧，第一個位嘅話，即係頭先嗰個73蚊啦。如果你覺得我仲有個 holding power 嘅，俾多個你啦，嗯70蚊走啦。
OK，得唔得啊？好，就咁啦。呢一隻啦，呢隻咩咧？近呢個禮拜啊，有多人係講啊呢隻嘢，呢個係係叫咩啊？阿里巴巴啊，阿里巴巴，嗯係啊，阿里巴巴，所以佢就衝到上嚟啦。嗯嗯，衝爆 gap 再上啦，去到係呢啲位啦。咁冇㗎，如果你哋聽消息遲咗貨嘅話，短炒嘅話，咁你咪睇下誒短炒啊，講緊啊，我講緊嗯短炒嗰啲有啊，因為我冇講呢隻嘢，佢原本係繞住呢度咁樣落嘅咩，係係咪啊？係，跟住呢個禮拜應該係有消息嘅，一定係唔嗯知做乜嘢事咁啊爆升上嚟㗎啦。咁但係升完未咧，我都唔知啊。咁係你哋如果有貨嘅話，你自己 keep 住佢啦。如果你哋短炒嘅話，咁你哋157蚊好走啦。如果短，OK 炒啊，OK，得唔得啊？你哋嗯聽消息嗰啲嘢，或者157蚊，你有賺，即係總之你有啲人一定出邊講話，我知道嘅，因為有人講話200蚊添，唔知係做乜鬼200蚊喎，係，你二百蚊上集都有講話，其實呢只都似足咗底嘅，啊，但係係啊係啊係啊，未有位買啫嘛，只不過有係位買嘛，我話我睇周線圖啊嘛，因為我係係我話呢隻嘢阿里巴巴如果佢落翻去下面正喎。係係正喎呢隻嘢，係，一浪高於一浪喎。嗯我如果落翻嚟呢一度，係係啦，落翻嚟大概睇下136蚊啦，係咯，係唔落，係啊，唔落啊，唔落啊，唔係落啊，係啊，唔落啊，136蚊啦，咁你買啊，止蝕就100蚊走啦，咁樣咯。係儲貨嘅話係啦，儲貨坐耐少少，但係佢唔上啊嘛，一支嚟，一個周線圖嚟嘅，係啦，一夜扯上係去，不過唔知啊，扯完上去之後，可能下個禮拜再下個禮拜又落翻嚟呢度咯，唔知啊，咁樣正，咩事啊？我冇睇過啲新聞啊嘛，係係嗱，係所以都要等一等啊，一嘢咁扯上嚟咁樣，我都唔知咯，OK，係啦，咁短炒都唔好啊，因為而家溝衝都唔好啊，好似好危險喎。係係係啊，咁因為而家佢去到咩啦嘛？而家去到169，佢下一步就175，嗯係175咯，係啊，下一步175咯，OK，係啊。咁啊，如果你有貨嘅話，咁嗯，你咪睇175咯，下一步。收到，好嗱，下一隻啦，呢隻咩啊？上個小米禮拜我講啊嘛，我話37蚊，落到37蚊咯。係係啊，我話呢隻嘢，等下啦。係嗱，係嘛？上個禮拜唔好搞又唔好搞嘛。我話呢隻嘢小米係嚟緊有得搞，搏反彈啫。係啦，只係。係係，咁我而家落到37蚊啦，咁你睇啦，睇嗯佢會唔會反嗱？唔係37蚊就買啊！有啲妖撩清啲耳屎先啊！你哋聽清楚啊！佢開始行翻支陽燭上翻嚟，出多，OK 個 high low 先。OK，係啊，有 high low，求其有 high low 就買啦，較高嘅嗯低位。嗯就買啦，得唔得啊？，OK，止蝕就呢個啦，36蚊走啦，係啊，收36蚊走啊。咁睇幾多啊？睇幾多啦？先睇40蚊，跟，OK，住再睇翻上去42個8，得唔得？好，你話想唔想翻嚟呢度唔知，好，得唔得啊？收到，如果你想坐一坐嘅，坐耐少少放上去睇下得唔得嘅話，嗯都係等多個較高嘅低位。試，OK，下可唔可以坐耐少少，就 set 呢個止蝕36蚊，抵好，坐啊！好快輸，係輸得痛快啊嘛，係快啊快輸啊！係，如果佢呢個區間合理嘅話，佢真係有機會上翻48蚊㗎，唔係上翻47蚊㗎，慢慢行嘅。不過呢隻嘢，因為佢從喺個圖表學嚟睇，佢捉咗底咁解嘅啫，喺個區間我搏佢反彈㗎咋，即係唔係話喂Ivan 你 base on 啲咩原因話佢會咁樣？我重複圖㗎咋，你唔好問我佢裡面做啲乜嘢㗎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佢有冇新嘢發布啊，唔知佢有冇嘢，不過佢捉個底咁解嘅咋，OK，得唔得？睇下收到，咯，睇下有冇機會咁樣上翻嚟咯，捉底上翻嚟咯，上翻嚟好，一半都好啊，係，係咪？都肥仔喎，想分一半咯，係啊，如果佢肯上翻嚟嘅話。嗯就好難講㗎，有時啲嘢突然間嗯，去到呢度，可能下個禮拜或者係再後個禮拜小米又有嘢發布咧，係咪先？係跟住又唔知嗰啲咩電動車又電啦，又成啦咁樣咯，係係，係嘛？唔知邊個明星又揸過嗰啲咁嘅嘢啦，係係啦，嗰啲咁嘅嘢啦，咁跟住又炒翻起佢咯，咁樣咯，希望搏佢上翻去，逐波逐波上咯，先上呢個啱啱講咩啊？
啱啱講40蚊啊嘛，係嘛？先四十嗯蚊，跟住就42個8，嗯跟住就上翻去48蚊咁樣咯。希望嗯，得唔得啊？收到。我咪成日屌佢啊，小米係啊，我哋冇掉一輪嘅啦，已經。係嘛？我唔唉中意佢啫嘛，小米，但係冇所謂㗎。咁我幅圖真係話俾我聽，佢似足底，我唔可以唉，當唔知啊嘛，得唔得啊？係係。嘛？就唔講佢，我唔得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忍唔住咯，咁樣咯。係啦，呢只咩咧？吉吉利啊，利係。吉利汽車啊。嗱，我記唔記得我上次講啊？我話係吉利咧好搞笑，一個嗯，區間玩完之後跌咗下一個區間裏面啊。係啊係啊係係嘛？咁而係家係啦，喺一個區間有呢度啊，嗱呢條線啦，係係咪？一路延長，呢個變咗個區間個頂線咯，呢個係。區間個底線咯，係咪啊？嗯嗯係咪啊？上次講係呢一度啊嘛，好似係。係呢一度啊嘛。咁我嗯話啊，佢可能會再衝落嚟，去最好落翻嚟呢個16個半呢度出個較高嘅低位啦。冇喎，係冇喎，佢冇。直接喺度咬上去喎，係咬上嚟喎。係啊，咁點啊？咁佢似咧1、2、3、4、5呢一支啊，嗰當日好似呢支未出嘅係未出嘅未出嘅係。未出嘅。係星期一呢一支咧，好似掂到底啊嗱，放大少少，係咪啊？似爭少少，爭少少爭少少係。但係即係陰燭嘅，嗯嗯唔係陽燭嘅。嗯咁咯喎，嗱咁樣講啦，咁你話其實我個目標都係不變嘅呢隻嘢，嗯嗯即係我都係覺得佢係咁樣落。跟住係咁樣落，咁樣上，咁樣係。落，跟住都係咁樣上嘅係。咁係。我都係睇18蚊，你中意 OK 搏就搏啦，你而家止蝕都一樣。呢支啊比較大底，你止蝕，係十 OK 六蚊走啦。OK 啊，我當佢呢支爭少少嘅啫，落咗嚟係。見咗嗯嗯三底，上緊去，好似呢個嗯嗯箭嘴咁樣，睇下會有冇機會上嚟呢度18蚊。OK 係啊，你唔好諗住喂有冇機會破頂啊？冇喎，唔敢嗯講喎。佢喺度有條下降通道喺度喎。係。係啊，咁樣咯，玩呢度咯，係，可能呢度又撞翻落去噶啦，去到18蚊就撞翻落去噶啦，睇下會唔會啦，得唔 OK 得啊？OK 咁樣啦，咁你睇下你有冇靚竹咧？冇啊，冇靚竹，不過呢支唔靚噶嘛，呢支陰竹嚟噶嘛，唔靚嘅係係。我就攞當佢係捉個底啦，嗯嗯係啦，你睇下鳩衝得唔得啦？你中意衝好就衝啦，不過指好示你一定係咩噶啦，16蚊走噶啦，收到。咁你而家喂好少喎，係喎，本身呢住行得好慢噶嘛。唔係好係。窄咁嘅嘢，咁你睇下啲牛熊證啊啲咁嘅嘢咯，call 輪啊啲咁嘅嘢咯，好得唔得啊？好。好窄喎呢隻嘢真係嘅喎，唔係啲10蚊8蚊嗰啲股嚟嘅，你唔好諗錯喎，咁樣咯。哇！呢隻好耐都冇講過啊，呢個有聽眾問啊，哇呢隻哇咁犀利啊而家。唔知啊，佢問佢有啲貨嘅，佢話有貨點算？哦，係啊，呢隻咩啊？呢隻寶寶寶馬特馬特啊！嗰陣時候咪話呢隻嘢係咯，係賣嗰啲賣都冇人玩啦，而家咪咁樣咯。你睇下，係係係你睇下條粉紅色下降通道仲係。未走啊，佢唔知點算。嗯咁我都唔知點算喎，你未走，只可以講一句嘢，你財力好咯。喂嗱，幾多啊？幾多話晒俾你聽，佢主動指示法啦，係咪啊？肯係啊係走，肯走，係肯走，肯係。走，俾晒機會你走，你唔走，咪係咁輸咯。嗯嗯變晒質啊嘛，成隻嘢，呢係啲係咪好明顯行緊下降通道啊嘛？係。我都唔知啊，佢一講泡馬特有貨點算咁樣啊？我都唔問佢幾錢買咧，哇問啊，唔知啊，唔知會唔會呢啲啊？我都唔敢講啦。咁你問我點算，我又答咗佢嘅。不過講一講啦，再講一講啦。我話呢隻嘢咧都大領落啦，我話都見唔見到啦？嗯當大家又學下少少嘢啦。呢度係咪有近期有個橫區間啊？係係係。佢再穿埋添啊，幾乸大鑊啊！衝緊落去。衝緊落去添啊，好大鑊，好係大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即係 Labubu 都冇人玩啦，就算外國都冇啦，冇。冇人講，你講係人哋秒你添啊！係啊，好似好似好似變咗復古公仔啦，已經大佬。炒啊，嗰啲炒窿晒啊，聽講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冇啊，咁你老翻都咁盛行，咁你死緊嘅喎係嘛？係啊。跟住佢出個其他系列都唔得啊嘛，係啊係啊。有望唔到嘛？喂，大佬啊，你賣公仔
賣呢啲盲盒公仔嘅啫喎，同埋佢自己唉，我都唔知啊，佢唉，總之我成日覺得買公仔冇理由上300蚊啦，發神經嘅咩，大佬啊！即係唔係個公仔啊，係個股係，價發神，我知。屌你老母 Nvidia 都未得啦，你老母啊，唔覺做得你高科技都搞唔撚掂。唔覺得嗰陣時候熱炒緊7、8月嗰堆上升通道升緊嘅時候，你都一路都唔係好中意佢，唔係好 like 佢啦。咪係啊，根本就係純炒啫嘛！係呢隻嘢嗰陣時有人 check 我㗎，係係咩？有 hater 係 check 我㗎，話唔哦識就唔好學人講㗎，話呢隻嘢。哦哦我話呢隻嘢唔係啊，我即係你賣公仔賣到幾嚿水，大佬啊，即係股嗯，價，即係我唔係係話佢公仔幾嚿水啊，個股價幾有水？股價賣到幾嚿水，你憑乜嘢啊？賣公仔嘅啫喎。係係咪啊？係同埋你識睇係咁意嗰陣時，我再睇睇佢裏邊啲文章，咪睇下間公司嗰嗯啲行為啊，嗯嗯嗰啲嗯財技動作，知道根本佢就係操作緊呢隻嘢上去噶嘛，嗯嗯明唔明啊？唔係你哋一般即係佢生意好或者唔係啊，絕對唔係啊，個財技操作嘅啫呢隻嘢。不過講得多費事，即嗯，係佢哋得罪人係嘛？弊得罪人啊！我講裏面啲 detail 嘢，你又未必明。哦，OK，係咪講出嚟你哋啊未必即係中意聽，係未必識啊講出嚟。佢佢點樣操作，我有睇下點會咁樣呢隻嘢，嗯嗯係咪啊？嗯咩事咧？係咪真係純公仔可以咁樣咧？買公仔可以咁樣嗯嗯，啊？係。嗰啲做高科技嗰啲啊，屌幾撚辛苦啊？係咪估價？其實我往年10月11月咧，我去咗一轉越南啊嘛。咁咧，我係喺越南咧見到其實都有好多 Pop Mart 嘅專門店喎，但係咧係遊客區係嚟㗎，但係冇人入去嘅，零人入去嘅係。咁好多㗎係啊係，大係啊，佬係唉冇㗎，你知道發生咩事，你知道佢玩緊咩，其實佢係財技操作就係咁簡單，嗯係啦。咁嗰啲財技操作咧，以前咧喺啲咩世界股啊啲咧身上咧，嗰啲就經常會出現嘅。咁呢隻 係 Pop Mart 咧都係類似玩呢啲嘢咁樣嘅，就嗯，咁解啦。簡單啲嚟講。明白啱啊！明白。咁我因為一隻股票，即係總之係首先有個 presumption 就係賣公仔點會咁樣啊？升到有明星吹捧啫，都唔會咁樣嘅，大佬。係咁你幾錢成本啫？咁發神經嘅咁閪，點會咁㗎？係咪先？係所以我咪覺得一路即係冇嘅。咁之前我哋都有講㗎嘛，呢隻嘢。你喺係係邊啲位買啦？我冇 check 佢㗎。嗯咁你始終真係多人參與啊嘛。係係係咪先？我仲好記得，我都仲話，誒係呢一波啊！我仲記得，係我仲記得佢殺落嚟，我話唔緊要㗎，我話呢度觸底之後仲有機會上多波，捉多個頂㗎，嗯280蚊啊嘛！我記得呢度橫緊，我話唔緊要買啊！我話呢度，你中嗯意個指示呢一度啦，好記得㗎。6月嗰我都仲有講嗰陣時，哦佢係係會去行多次頂嘅，係嗯啊，咁係佢又唔單止行多次頂添，再衝多個頂添，係衝到339添，跟係住就上落嚟啦，一波一波上落嚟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冇咯，跟住而家冇啦。咁喂喂，咁而家點算啊？而家唔好搞啦，唔好撈底，唔好剩啦。咁走喎，有冇得走啊？有，即係我覺得要理智少少啦。咁樣呢隻嘢，嗯如果佢好彩佢有幸嗯有幸上翻去200蚊嘅話，減磅啦，嗯信我啦，係啦。咁嗯有限，佢慢慢行翻上嚟，另一個位佢上唔到200，上唔到200，佢勾住喺187、88係得唔得啊？係 OK 88都唔乜嘢嘅話，唔該你喺188，即係勾住橫行唔上嘅話咧，你又減磅啦。因 OK 為你唔減嘅話，佢又衝落去嘅啦。再俾嗯多個位你勾住都唔落嘅話，即嗯 係你低過175，唔該你又減磅啦。OK 我點都係叫你減，教緊你減磅啊！佢如果佢反彈上200蚊，你減啦。你唔好諗住200蚊之後佢會咩閪重新又上翻嚟啦，冇嘅，冇發夢啊！唉，我同你講唔好發夢，教你走啦。而家係得唔得啊？如果你再精明少少嘅話，瞄住呢條線啊，價格嚟到喺呢條線，唔知咩位啊都唔穿嘅話，你走啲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啲啦。佢跟住因為即係呢條線
呢條通道就係個價格上落嘅波幅啊嘛，係咪啊？係係，咁如果喺度呢個通道個頂都唔穿嘅話，佢落去會落去邊度？咪落呢個通道底咯，係咪嗯，啊？唔哇個原理咁簡單嘅啫喎。，OK，你而家話哇喂，你諗下當刻喺度嗰陣時，你有冇諗過？當刻250蚊嗰陣時，你有冇諗過會一路達到落去而家咁樣啊？呢一度啊，會啊嘛，係嘛？係係，係咪？佢未到啫，而家你問我啊，你問我126啦，屌嗯嗯126啊，嚟緊，OK 啦，OK，唉，咁樣好咯，啦，呢一隻啦，比比亞迪，亞迪啦，嗯，呢隻啊，咦點樣咧？比亞迪，係咁我嗰次咪講過嘅，喂，比亞迪唔好搞啊，長期佢下降緊啊，係係係係咪啊？唔知係點算啊？係，咁而家都係㗎，佢雖然嗰度篤穿咗呢個，嗱呢個佢近期咧有個似係捉咗個區間啊嘛，喺個底嗰度係係，得唔得啊？但係佢啱啱好似篤穿咗個區間啊嘛，但係呢啲陰燭係收翻入區間裡面啊。嗯嗯唔好搞住啦，呢隻嘢暫時真係，，OK 我驚佢會落翻去㗎嚇，落翻去92蚊啊嚇。OK，不過如果佢會唔會變好咧？因為我唔覺意聽到新聞啦嚇。係，咁啊，上個禮拜好似禮拜四啊嘛，咁上下咁加拿大嗰個總理咧過咗去大陸嗰度朝拜啦嚇。嗯咁佢咧就公布啦，佢自己即係嗰啲中國嘅無人嗰啲電動車咧個關稅咧減啊，減嗯到好似零定係唔知乜嘢，定係16個%啊，係啦。咁如果100個%噶嘛，咁會唔會因為咁樣咧？咁你睇比亞迪又好似升升地咁樣啊，少少係嘛？唔知係，會唔會咧係嘛？同埋佢話鼓勵希望設廠啊嘛，唔嗯知啦，唔知比亞迪會唔會走去加拿大玩啊？如果走去加拿大玩嘅話，可能會升翻㗎。咁嗯但係唔好理佢啦，你要向好嘅話咧，而家都冇得鬧啊，唔好搞啊！暫時嚟講，暫，OK，時嚟講，佢都要上翻100蚊樓上咧，誒、見咗底，即係企穩咗100蚊樓上，有個較高嘅低位咧，先至追上去啊！否則都係唔好住，因為佢咧佢雖然連續升咗1、2、3、4、5日，去到呢個99蚊，或者係你當100蚊啦，或者當100蚊都得呢度。嗯嗯嗯係啦，100蚊啦，係啦嘅通道個唔係sorry 嗰個阻力線啊，嗯嗯係啦，阻力位一百蚊啦，係啦，一百蚊啦，當一百蚊。咁但係咧，佢星期五嗰日咧就收翻入嚟喎，一百蚊內喎，一百蚊裡面嗯收翻98個幾喎。咁樣咧變相嚟講，呢個區間仲未衝破㗎，唔好搞住啊！咁佢，OK，至少咧，佢話：喂，咁企穩，我諗啊，如果你企穩樂觀，你都要兩個交易日，你先可以睇到佢會唔會企穩。係啊，唔好嗯嗯咁急住啊！呢隻嘢，OK 得唔得啊？ OK，咁啊，衝都唔好衝啦。啱啱佢因為收翻入嚟區間裡面啊嘛，佢係，可能會落㗎，係嗯落翻去區間底嘅，係咁樣咯。好，跟住呢一隻你話想我講一講啊係啦，嘛。攜程係咪？呢隻好係搞笑啊嘛！呢好搞笑，隻嘢，呢隻乜嘢？呢隻冇搞佢一排，冇講佢一排㗎啦，係啊係啊係，係嘛？曾經好似話有聽眾問過，跟住又講攜程嘅呢隻嘢嚇，係點算啊？係咪啊？係。係咪你講啲新聞嚟聽下？你話乜嘢啊？呢隻嘢係攜程咧咁啊喺內地，佢有俾證監查佢，唔係俾監管局查佢咧，就壟斷市場咯。哦哦，同埋哇！好金佢喎，好恐怖係啊，跟住話喎。佢操控啲商家咧，要嗯強制佢哋要喺佢嗰個 Trip.com 度上架啦，同埋嚇同埋啲價格都操控都好緊要，係啊係啊，嗯咁啊，所以俾人查咯，壟斷咗個市係場，係，咁佢咁叻，所以即刻佢插咗落去。叻喎。係啊，但係咁佢係賺好多錢嘅喎，佢係近幾年係係賺好多錢嘅。咁啊，真係唉陰公啦。主要係睇下請教下睇下，哇插得咁犀利，有冇得撈下咧咁有再插啊，等佢。樣？再首先係嘛係啊，再抽啊！？OK，唉，哇！佢連續兩個，哇，好搞嘢喎！呢隻嘢係啊，殺到落去。不過咧，嗱，咁你睇下啦，呢隻嘢都有得玩下嘅，搏反彈啊嘛。嗯嗯嗯攜程睇下嗱，望一望個周線圖先。嗱，周線圖咧個大位咧，佢可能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殺到落去434蚊啦。，OK OK，係啊，觸底嘅話咧。
嗯佢有機會屌，跟住反彈翻上去嘅係。，OK OK，屌呢啲即係佢話佢咩啊？佢嗰啲咁嘅話壟斷啊，嗰啲咁係嘅嘢係嘛？係係啊，係，咁呢啲好虛嘅啫係嘛？唔係其實得唔係成啊？係壟斷咁佢做得好，嗰間公司佢又唔係攞支槍逼人哋乜嘢嘅，咁壟係，斷咁內地好多企業都係大企業都係壟斷㗎啦，係嘛？其實係，同埋佢係查緊啫嘛，我唔知啊，係同埋佢啊。查緊調查緊啫嘛，都係係咯，調查係緊就咁樣啊。咁係啊，佢嗱呢個就係日線圖啦吓，嗯嗯嗯呢個日線圖。咁我唔知啊。咁總之，我覺得佢咁樣，佢間公司如果盤數係冇特別嘅話，純粹因為咁嘅原因咧，嗯爆嘅咁落嘅話咧，唔好而家乜嘢，你睇下會唔會落多棍，落到去咧434呢度，OK OK 得唔得啊？OK 三四呢度買一口上去啊！OK OK，又同埋咧嗱，我睇個周線圖，你望一望。係呢度啊，長期呢個上升通道啊，個支持線。係係，屌你老味，喺我馬口落去。嗱，我講真，細聲啲，突然間細聲講呢啲嘢啦。屌你搏佢反彈上翻嚟呢度好過癮啦，530蚊，都個人係咪啊？咁近啊？呢度啊，呢條線啊，呢條線嗱，我粗啲啦。呢條線咧就長期嗰個上升通道嘅支持線，佢係殺到落嚟呢一度。其實係係係同你呢度414咧差唔多㗎，係嘛？佢係係係，呢度有個平台啊，嗱呢度之前呢度呢個嗱呢個日線圖嚟嘅，嗱大家都望一望啦，嗯縮嗯嗯細少少，呢個之前，OK，嘅支持線，如果佢價格有限落到嚟呢度唔再落嘅話，嗯出陽燭嘅話，買一嗯口，你係，老母閪唔撚拎佢咩價？嗯嗯指示就好啦，俾個指示你啦，400蚊走，，OK 屌你要搏佢上去531蚊，OK 搏 OK，翻上啊嗱，佢爆 gap 落啊嘛。係係，佢如果落到嚟呢度，嘣嘣嘣出個陽燭靚嘅434，嗯嗯嗯，使嘅到時高峰你又 mark 住啊，睇下有冇啊？唔等好好好你黑埋隻眼，馬一口落去，屌，OK，你睇下會唔會好快，因為佢保，因為好快會。如果假如即係間公司同內地嗰啲有關當局啦和解咗之後，個股價一定會反彈嘅。係係係，我都係咁諗，佢唔係老千啊嘛，呢隻嘢唔係做老係千生意啊嘛，係啊係啊，俾人洗落去嘅話。嗯係咪啊？睇下有冇機會，屌你搏佢上翻530蚊。嗯嗯嗯，不過唔係而家買啊嚇，等佢係落到434。同，OK，埋咧，睇下有時候好搞嘢㗎，係咪啊？佢呢個位434同你嗰個歷史嗰個支持嗱呢條啊，粗啲呢條啊，係係咪啊？每係逢落到呢條線彈，每逢落到呢條線又再彈，落到嚟係咪又再彈啊？咁我而係係家係咪又落緊嚟啊？係，係嘛？咁你如果呢度停低嘅話，或者唔緊要啦，呢度嗱呢條線41412。嗯嗯如果你434，你買貴20蚊，嗯嗯你覺得 OK 嘅話，即係佢如果佢唔落呢度，嗯嗱，儲貨都可以呢度咩嘅喎？如果你諗住坐倉嘅話係，嚇，嗱你留意住啊，聽眾就要留意住啲新聞啦。如果佢落到嚟呢度，開始內突然間你撳佢嚟睇嘅啫嘛，富途裏面有噶嘛，攜程啲新聞係咪？咦，係啊同呢個內地可能有關當局有和解嘅跡象咧，嘿，咁你掂撚硬，我話你聽，佢反彈翻嘅機率好撚高。，OK 堅㗎，明唔明啊？純 OK，粹因為商業糾紛啊，呢啲即係有關當局可能係即係調查完之後和解啊，或者係完美咁解決嘅話咧，話你聽我估價，因為佢洗落去啫嘛，呢度嗯嗯嗯係嘛？咁佢咪上翻嚟咯？上唔到佢唔好話你唔好話喂，你有冇機會補翻呢個 gap 啊？咁樣喂，唔好咁大貪，我去到呢度我好撚開心㗎啦，呢度啊！，OK，呢度我都好開心喎，因為呢個橫區間嗰個支持係線啊嘛，而家變阻係力線啊嘛，呢個頂係啊嘛，我都好開心噶啦。不過係首要佢要落多嘢先，唔好而係家衝啊！而家唔好而家衝住啊！係，OK 咪啱 OK，啱出嘅就新聞？其實唔係好耐嘅，唔我都唔知。係好耐就你睇到就前兩日㗎咋，我前兩日嘅啫，咪睇下佢星期一啊、二啊會唔會再落多嘢落到呢度咯？如果有陽燭嘅話，呢支啊嗱，係俾嗯嗯埋你睇啦，就係呢支咁嘅樣，呢支啊，嗯嗯嗯嗯呢支咁嘅樣嘅燭啊。，OK OK，呢支咁嘅竹嘅樣，呢支咁嘅樣嘅竹係嘛？啱啊，我係啊係，係嘛？我冇講錯係嘛？冇講錯冇講錯呢支咁嘅竹喺呢一度，哼，你買上去，，OK，我同佢講4嚿水止蝕係嘛？係啊，四係啊係，嚿止蝕，試下又係啦。好好好好。
好嘛？一好半喎，先食一半啫喎，唔好搞咁多嘢喎嚇。，OK 唔係，睇呢度嘅啫喎，睇530蚊嘅啫喎。OK OK 800蚊之後佢叻叻豬嘅話，先至上翻去560蚊喎嚇。OK OK，嗱，就咁樣咯，純幅圖嘅咋嚇。收到收到啊，你指示啦，最緊要啊嚇，最緊要。收到，咁嗰啲咧，有啲中意呢隻嘢咧，坐倉咧，嗱咪啊呢啲線咯，係咪啊？坐耐少少或者乜嘢咯，呢啲咯。指示嗯就冇啦。如果你要係坐耐嘅話咧，咁你指示就真係要遠少少啦，好似呢個啦，係295蚊走啦。如果你坐係啊，得唔係得啊？OK 唔係 OK，炒啊，係坐嘅話，得唔收到得啊？你收到，驚嘅話，咁咪俾多個，你話喂295蚊，嗯，哇成嚿幾兩嚿水喎，咁你唔俾多，咁啊俾多個你啦，咁啊可能355蚊啦，好，係如果你坐耐少少啊，嗯，355蚊走啦，得唔得好啊？好，咁你話哦，咁有冇機會冇啊？嗱，其實咧佢上翻去我都係睇呢一度嘅咋，around 呢嗯度嘅咋，呢個周線圖啊，嗯我都係 around 睇呢一度嘅咋，589嘅咋。OK，因為咧周線圖嚟講咧，其實佢係橫行一個大型嘅區間區間上落啊。係，咁我搏佢咧喺呢度嗯，炒翻上去，係啦，炒翻上嚟嘅就係呢一度嘅收咋。收到，嗱就係日線圖嘅係啦，呢條啦個頂嘅就係嗯，咁樣咯，好，就咁啦。好嗱，跟住呢一隻啦，呢隻叫乜嘢啊？快手啊，呢隻嘢係快手，係啦，快手啦。咁啊一輪冇講嘅。嗯，一輪冇講嘅，咁買唔買得咧？而家你等多個 high low 啦，喺呢條線，哦喺呢，OK，條線啊，係啊，嗯嗯呢條線呢條通道上邊睇下有冇啊，係。不過嗯呢隻嘢咧，嗱，如果短線交易嚟講啊嗯嚇，短線交易嚟講，等多個睇下有冇 high low 喺81蚊、82蚊出啦，咁樣，OK 啦，睇咧睇可唔可以睇下上翻嚟91蚊度啦。但係呢隻 OK，嘢咧，其實咧，我啱啱睇過幅圖咧，周線圖咧，我覺得呢隻嘢幾靚嘅。其實嗯似反彈嘅，築底嗯反彈嘅。咩，OK 意思咧？可能有得坐下嘅呢隻嘢，OK，坐下喂，屌佢上翻嚟，喂，當初佢股價係4嚿水嘅喎，大佬啊，係咪啊？係21年嗰陣時一路咁樣碌落嚟，跟住嗱周線圖嚟嘅一幅，跟係，住喺度，你見唔見到佢粉紅色區間嗰度啊？上落上落上落。嗯，呢度玩咗2年嘅上落，而家爆咗出嚟啦。咁係啊個股價咧，仲要咧，佢爆穿咗，回測咗呢條頂線，係係咪啊？係再上係咪啊？係，咁咩意思咧？咁咧嗱，去翻日線圖先，嗱就係呢條啦，頂線啦，區間頂線啦，嗯，回測咗一次兩次就上啦，係咪啊？咁係，咯喎，咁上咯喎，咁而家咧價格咧就行緊呢條橙色窄嘅橙色通道，慢慢上緊去啦。咁短炒嘅話咧，等多個 high low 先。OK，咁睇咧，睇可唔可以睇91蚊啦？或者你溝衝嘅話，咁溝衝嘅話唔該你啦，止蝕啦，止蝕就70蚊走啦。OK，嗱，OK，咩位買係啦？溝衝嘅話，你睇91蚊嘅話，止蝕就嗯，70蚊走啦。咁你值博率高嘅話，要喺呢條線啊，呢條線啊，喺81蚊睇下會唔會出個較高嘅低位咁樣咯，陽燭靚嘅係啦，咁賣上去係咯。咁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呢隻嘢嘅話咧，我想佢如果佢不幸地啦，佢落到唔好彩啊，打中埋止蝕之後咧，再落翻嚟呢度，呢度附近呢度係，買嚟坐啊，係啊，落翻嚟呢度坐啊，唔好理佢啊，試下攞嗯個周線圖，即係 keep 貨啊，坐係，倉啊，因嗯為個原因就係個理由就係因為佢嗱兜底啦落啦，係咪啊？好似而家咁樣又上翻去啦，係咪啊？嗯好翻啦。咁呢啲如果你諗住係長揸嘅話，可能 OK 㗎，呢位係。咁如，OK，果佢有幸咧落翻嚟呢一度65蚊咧買上去嘅話，咁咧嗱止蝕咧擺耐少少啦，擺啦可能47蚊啦，咁就好，甚至乎你話哦我俾多個你啦，37蚊啦，坐啦睇下可唔可以坐耐啲啦。
坐到幾多我都唔知啊，坐到我希望佢，因為佢兜完底上啊嘛，我希係望佢最終最低限度，喂，咦佢上翻嚟，哇，慢慢坐睇下上翻187蚊我都好開心噶啦，得唔得？不過佢呢個慢慢坐㗎，即係咩意思咧？買完之後你唔係日日及嘅呢隻嘢。係周線圖啊，呢一幅係周線圖啊，咁佢似係喺周線圖嚟講咧，呢幾年出咗底啦。嗯嗯咁你睇下會唔會話儲下錢啊，慢慢由佢自己 flow 上去啊，咁樣咯，flow 好上去啦，好咁樣咯。咁啊，所以我橫行咗成幾年㗎喎。係啊，佢行咗幾年築底上啦嘛，開始行係緊係行緊個上升通道啊嘛。咁係係如果佢慢慢即係乖乖仔啦，佢慢慢擒下，先上151，跟住擒下，跟住上翻187咁啊過癮啦，嗯。係嘛？快手係做嗰啲電商啊、短視頻啊、嗯，直播啊、有啲廣告啊、做 game 啊，好即係好空泛嘅，即係好唔係空泛，係好廣泛嘅，好多嘅。講法唔理佢係啦，總之我唔知啊，總之一陣間佢又撈埋 AI 就掂噶啦。係佢有撈埋 AI 嘅，有撈埋 AI 嘅 我 AI 唔知啊，應用係又鳩噏嘅啫，係啊，係咁樣咯。真係有嘅。咁我重複圖嚟講，我覺得呢隻直播率係高嘅，坐倉啊，唔係短係係係。炒，坐嗯。倉。有啲即 OK。係可能中意買股票擠落去之後幾年先攞翻出嚟睇啊，幾年㗎，可能要斷年計㗎，可能半年啊咁樣先望一望。佢唔打中指示就唔好理佢啦，收到一路收到。係咁升，一路唔好理佢啦。先上可能150蚊，跟住180蚊咁樣㗎，係無撚啦啦咁樣咯，唔知啊，好翻啊嘛，似係。收到。係啊，佢係。爆咗頂，爆咗嗯呢個區間頂，嗯。落翻嚟，再係測試多鑊，係再上，得唔係。得？咁佢可嗯。能又會咧，因為咧嗱，呢度咧有個好密集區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係係呢度啊，始終都有個密集區呢度啊，係。呢度我驚呢個密集區會伸延咗嚟呢一度，咁樣咧，咁佢一陣間佢唔穿嘅話，佢落翻嚟呢一度，呢嗯。度呢個位落我6蚊呢度，佢再上，我想佢咁樣。OK。嗱，呢個周線圖啊嚇，我係哋去翻日線圖，即係而家咧呢度有區間咁嘛，之前呢度係。得唔得啊？OK。咁如果短炒嘅話，好唔好彩？佢嗯。唔係冇較高嘅低位，佢係咁就咁樣落，咁你唔會買噶嘛，係嘛？咁係係。你望落到嚟呢一度出個陽燭係嘛？較高嘅嗯嗯低位。嗯。係，跟住咧，我講頭先嗰啲指示位，聽翻，咁啊坐 OK。倉啦，坐啦，唔好理佢啦，咁啊擺遠少少啦，係嘛，嗯嗯係嘛，指示啦，唔好咁係。近啦，係，得唔得？慢慢坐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坐翻上去啦，好。得唔得？47蚊啊嘛，頭先我話係嘛，係啊，係係係。47蚊啊，跟住咧就俾多個位你走啊嘛，係，嗯。俾個位我睇周線圖先，唔記得咗啦，47蚊，跟住42蚊，係。就係咁樣啦，OK。得。收到。冇靚嘅 high 啊 low 就唔好搞啦，溝衝就各安天命啦，得唔係得？得唔係。得？溝衝講咗啦，指示位嗰啲啊，嗯嗯嗯。唔得。藥明生物啊，又 OK。係嗰啲藥品股啊，係呢隻出名嘅隻嘢又係，係。咁咩嘢好靚嘅喎？咁點解會講咧？有個即係聽眾問啊，係啊，嗯嗯咁我叫佢，因為佢我唔知，係啊，佢話幾時走？嗯嗯幾時走嘛？幾時走？跟住咧，咁我冇得閒，我冇覆佢住，因為我直接喺度，我直接喺度講啦。我唔好。知佢幾多錢買嘅，係啊。嗯嗯嗯。佢話係啊，我坐貨幾時走？係啊，如果係。坐貨幾時走我都唔知喎。佢話因為好靚啊嘛。嗱，點解係咧？呢隻嘢我想呢隻嘢咧，嗱就咁講一講先啦，唔好短炒，暫時嚟講。係係得唔得啊？咁你係。話啊，會有冇機會升到上去42蚊有？但係嗯。咧，因為佢太斜啦，係係咁升上去，一嘢係咁升上去啊，冇係。回啊，得唔得啊？同埋個嗯嗯。直播空間咧唔多啦，42蚊，佢而家高位都咩啦？高位係。都40蚊啦，得個2蚊雞，係嗯。咪先？冇一啲靚嘅回調位俾你去做 cover，冇啊，冇係依靠啊，得唔得？得。咁但係呢隻嘢咧，從個周線圖嚟睇咧，哇，又好靚仔係喎嗱，跌定係喎。咗喎，周線圖啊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頭先嗰隻快手坐貨啦，但係另嗯。一隻咧又可以坐喎，嘅推介就係呢一隻啦，
藥明啦。咁嚟緊咯喎，即係醫藥股咧，即係內地咧都係受追捧嘅板塊嚟㗎。近係呢大半年啊，近係呢係啊，咁所以呢隻藥明啊啲你不斷咁升咯。喂，嗯你有幸呢啲啊買到，第一個 high low，第二個較高嘅低位呢啲買嘅，真係笑呵呵喎16蚊一路買上嚟坐上嚟。所以一係啲靚嘅股票咧，你問我點樣賺我唔知喎，只係知道幾時坐幾時食咁樣喎。咁你可以咩嘅喎，慢慢一路坐到上嚟嘅喎，50,000都得嘅喎係。嗯係咪啊？我只係知道咧，呢啲股咁靚嘅話咧，咁啊喺邊度？如果你冇貨嘅話，想加注嘅話，咪等藍色箭嘴咧落到嚟呢度啊？呢係度啊？我諗呢啲點樣加㗎？34蚊啊！佢有靚嘅較高低位個加㗎啦，買㗎嗯啦。嗯係啊，坐啊坐，睇下有冇機會第一步上50,000蚊得唔得啊？OK，係啊，跟住就57蚊，跟住72蚊咁樣上翻嚟㗎，係呢啲 OK 嘢㗎咋。OK 係啊，呢只可以坐嘅呢隻，哇嗱呢個你睇佢跌咗好耐啊，係喎係嘛？係喎啊跌咗好耐嗱，周線圖啊呢啲真係唔係同你買完之後你就唔好日日係咁及啊 OK 嚇，又唔好驚餐死啊嚇呢啲 OK 啊呢啲咧話，如果你係諗住坐貨嘅話咧，如果佢有限股價，我唔知㗎嚇，佢落到34蚊啊，或者呢條線啦，周線圖呢條線啦，34蚊呢度。係35蚊到啦，有靚嘅較高嘅低位咧，你買落去嘅話，指示喺邊度啊？你唔好咁近喎，嗯30蚊走喎，喂我俾下一個你啦，呢個啦，呢個咧坐貨嘅話，嗯23蚊走啦，OK 點都 OK 好23蚊走啦，OK 得唔得啊？嗯咁你睇下可唔可以一路坐上嚟，係嘛？先49蚊，啱啱講咗啦，啱啱講咗啦啲價，得唔得係啊？好揾位坐嘅啫，就係，嗯因為好靚啊，升得上嚟，我覺得好靚呢只。落翻嚟呢度，哇就正啦，收到得唔得？短炒我冇啦，升得太急啦，嗯唔好搞啦，短炒好睇下佢有冇機會攞，或者你乜嘢㗎？如果呢度係落到嚟呢度日線圖呢條嗯線係啦，嗯34蚊啊，33蚊呢度有個較高嘅低位，買完之後都係，如果你坐貨啊，坐係貨就真係啱啱講嗰個位啊，係咪啊？23蚊走啦，係咪啊？23蚊走係咪啊？23蚊走啦，坐貨23，冇錯。係哦，跟住呢一隻又係聽眾問嘅農夫山泉買唔買得？而係家唔好買住。OK 農夫山泉啊，你知咩嚟㗎？呢隻係嘛？我知礦泉水啊，係啊係啊，呢隻靚啊，呢隻啊，做咩咁好笑嘅？有啲咩想講？我早幾日飲完啫嘛，係咩？我冇飲啊，金唔金香啊？怪怪地怪怪地點解啊？農夫山泉真係貴㗎啦，係嘛？你飲唔怪慣啫，係我飲嘛？唔慣，因為我屋企有水機，飲慣水機啲水啊，有少少咁你點解買農夫山泉嘅？唔係我翻內地探親啊嘛，跟住哦喺街係啊，哦哦跟住喺哦。街我特登買一支娃哈哈，一支農夫山泉去做做咩比較。做實驗啊？買兩支唔同嘅。係啊，跟住唔係做實驗嘅，我咪係純粹咪做實驗？你話係啊？唔係純粹我經過兩個地方買另外一支嚟試下做下比較係。啊，都硬係覺得怪怪地，唔知點解，哦係好哦咁樣易飲得出嘅啲質感嗰啲有啲問題嘅，係係咁樣，咁樣啊？咁唔緊要啊！呢隻個聽眾俾啊，問買唔買得啊？咁係樣咧買唔買得咧？咁而家我唔知點解佢嗱呢隻嘢咧嗱，先咁樣講啦，唔好問人哋點解買啦，係嘥落去都係嗰幾個原因嘅，真係。係咁啊，先簡單啲嚟講啦，先從幅圖嚟睇咧，我覺得佢初步咧跌定咗啦，係靚嘅。咁佢有機會咧挑戰前頂56蚊嘅，不過唔好現價追啊嚇！你最好咧，因為我覺得佢短期嚟講佢會，但係心急我都冇計噶啦。咁我覺得佢會回嘅，最好回到去49蚊出個較高嘅低位啦，即係而家箭嘴指住呢條線嗰度啊，佢 OK 股價落翻嚟嗯得唔得？ OK 落翻嚟49蚊，佢有機會落嘅。睇下下個禮拜會唔會咧？係好啦，49蚊有個靚嘅較高嘅低位，你先至買上去啊。好咁你既然即係你想坐到上去55蚊啊，或者56蚊嘅話，咁你個止蝕啦嗱。咁你如果真係咯，我俾兩個你啦，唔好俾呢個啦。我俾一個你，第一個咧就係46蚊
第好，二個俾咗大底你走，44蚊。如果你夠薑嘅話，直接攞個大底44蚊先走。你睇下好唔好佢落到嚟？如果49蚊咧，搏佢上去56蚊，好啊，好啊，得唔得啊？好啊，我覺得佢似會追翻個頂啊，好，係啊，似啊，同埋佢本身呢個上升通道行得都幾靚啊嘛，係係都幾靚啊嘛。係，唔好而家，如果你而家冇你話你中意追咪追咯，嗯得唔得？你自己去諗啦。我睇一樣嘢就係嗱，總之我俾兩個指示你啦，唉，你嗯，自己諗啦。48蚊，第二個就係44蚊任你揀啦，四得唔得？十六蚊，46蚊同埋44蚊。唔係sorry，46蚊係啦，哦同埋呢個44蚊，係啦係啦得唔得？，OK 任你 OK，啦，任你操作啦。你收到你，溝通又係咩都係咁樣咯，收到，得唔得？任你操作幾靚呢只，好似 係，好似好似戴頭盔啊，即刻。好似係唔錯嘅，我都覺得好似係唔錯。係啊，唔錯啊呢隻嘢。係啊，不過等一等啦，你中意交沖我唔阻你啦嚇。咁好，直播率高嘅話都係啦，49蚊到啦，出個較高嘅低位啦。好嗱，跟住呢一隻咧就係、有聽眾問嘅點算啊？佢自己坐住咗啊呢隻嘢。嗯，呢隻啊我都唔知點算喎。以前分析過喎呢隻嘢我哋嗬。係好呢隻係乜嘢啊？好耐好耐以前，中國聯通啊中國聯通係係嗰陣時我話呢啲箭嘴唔記得咗咩事啦，好似叫人呢啲。可能叫人買，唔記得咩事啊？呢支箭嘴一好條線耐，買，係啊係係啊，係啊係啊係呢係，啲一條線買啊，呢啲依然夠嗯噶啦。咁冇啦嗱，中國聯通咧呢隻嘢咧，自從呢個今年嘅8月啊，做咗個嗯雙頂之後咧，跟住嗯隻嘢變質啊，sorry 啦，嗯唔好唔嗯好唔好彩啦呢隻嘢，嗯真係唔好彩啦，一波比一波落啦，而家直情你睇下，唔使諗啊呢隻嘢，唔知嗯，咩事啊，變壞咗啦呢隻嘢。係好急啊，車得俾人係咁洗落去啊，係，係啦，咁你都仲揸住，我都唔知點樣講好啦。咁你唯有嗱，我同你講啊，睇下有冇機會，係啦，不如咁啦，唉，跌穿7個3走啦，OK，係咯，走啦，都唔知幾時變好呢隻嘢，係係好急啊，因為係，係啊，咁仲會唔會上翻去？暫時睇唔似啦。嗯嗯嗯如果佢有幸喺度熬下，俾多佢啊有幸上到8個1，你又要減磅噶啦，嗯嗯得唔得啊？我驚，OK，佢去到8個1之後，佢又衝落去，哇，係啊，唔得啊！呢隻嘢8月之後一路變差，隻嘢成隻嘢，呢跟住11月仲要哇咁樣喎、間公司出問題喎、呢隻嘢。係喎，出咗問題喎，係啊！如果佢唔好彩，佢碌到落去，你真係7個3好走啦，真係嗯嗯係認輸啦，真係對唔住啦呢隻嘢係，啊，唔關我事喎，唔係點解唔係我講，唔點解係我冇介紹喎，唔點解你關我事，講對唔住？我做咩講對唔住咧？黐線㗎！係啊，嗰陣應該我記得咧，你有冇提翻咧？呢條可能係之前一條線我哋攞嚟做過教學嘅，應該一條線買入啊，法。係咩？係啊，一條線買，但係都有指示噶嘛，我哋係一條線買喎，係啊係啊，嗱一條係啊線買呢個唔買得咯。係啊係啊，我記得啦，我認得翻張圖，我剪過一條片嘅，我哋攞過嚟做教學噶，講哦，得好係啊，實例。呢個又買得啦，係咪啊？靚嘅 high 係啊係啊 low，咁我係啊係啊，睇幾多呢度咯，係啦，真係揼揼冚去到個頂又真係落咯，係啊係拜啊拜咁樣，係拜拜咁樣。唉係啊。，sorry 啦，sorry 啦，呢隻冇咯，冇咯，冇咯。跟住呢隻中通快遞，哇！Ivan 哥，你上次呢隻你有俾位人哋入嘅喎，嗰隻短炒坐倉都有喎，好似係係啊，嘛？短抄錯倉都有嘅，就呢隻係呢個橙色箭嘴指住嗰個 high low 哦，叫人升穿埋嘅。入啦，係咪星期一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啊，你短炒就俾咗179、180就食第一哦，步到。179中咯，係啊係係喎，啊係中咗嘅中咗嘅。咁啊，如係咯。果你話長倉坐嘅話咧，就坐到去2嚿嘅睇下可唔可以200蚊。坐兩嚿係嘛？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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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長倉坐，哇咁大膽啊，坐兩嚿。不如咁，咦有啲修正啊，不如長倉咧187先啦，哦好，食啲先一百係嘛？八十七係啊，食啲先啦，好好好好好。係啦。好好好，長倉如果187，跟住先上兩嚿啦，食啲啦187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係啦。
好啊好啊好啊，哦，短炒中咗短第一炒中咗㗎啦，短炒都食咗㗎啦， 79180係嘛？係啦係啦係啊，咁而家有冇得追啊？喂，唔好追啦！而家睇，因，OK，為咧星期四嗰支竹咧，係佢到咗短炒 target 之後咧，一支倒轉錘頭咁落嘅話咧，我驚佢會落翻嚟啊！咁你話喂，咁如果落翻嚟有冇得搞？都可以嘅。如果佢落翻嚟171啦，咁你先搞呢條線啦，呢度啦。好好好，係啦，你先搞。如果短炒嘅話咧，嗱近啲嘅啦，止蝕下。短嗯嗯炒嘅話就一係，六二，第二步就159。收到收到，好的，咁我坐倉嗰啲咧，我修正過，第一步 係 target 咧187，OK OK，187，跟住先至剩翻啲睇下可唔可以上2嚿咯，200咯。好，呢隻嘢我話咦幾靚喎，升得好似係嘛咁樣嘛係嘛？係啊係啊係啊係，呢隻中通快遞，我記得你話咩嘛？上次講呢隻嘢嗰陣時，你話誒內地好出名啊嘛，係咪咁樣嘛？係啊係啊，內地好多即係好繁榮啦呢間公司，感覺上啊，係啊，咁睇下咯，睇下得唔得？成街都係中通快遞嘅車，哦係啊，係係，好，我哋講下一隻好唔好？好好嗱，我哋講埋呢隻啦，呢隻咩係啊？騰訊喎，好似上次都有講過嘅喎，係咪啊？係係因係係為話希望好似喺呢條藍色線嗰度等多個較高嘅低位，係係咪啊？都係，冇啦，或者係喺呢條橙色線上面等啊嘛，嗯嗯嗯嗯，係咪啊？係，咁冇喎，落到嚟呢度，咁都一樣喎，都係喎，嗯嗯都一樣喎。咁有冇得而家溝衝咧？咁唔嗯，唔好啦，而家就係，嗱，如果你點樣講咧？因為我覺得佢會升翻上嚟662蚊嘅。嗯嗯嗯嗯，從個圖表嚟講，不如係咁樣啦。係嗱，如果你真係想溝衝嘅話，係就試下啦，坐耐少少啦。，OK，咁你睇下揾啲 call 輪啊，或者咩都好啦，牛係仔啦，遠少少啦，想贏下啫，係咪先？係591蚊走啊，，OK OK 溝衝啊 OK OK 591蚊就咁倒去呢條上升通道，睇下會唔會倒翻上嚟？OK，又笑你又喺度，冇冇冇冇，幾又嚟啊？你又諗住啊嘛？係叫你賭你通常你都話都得過啊嘛都，係又想賭啊嘛？係，試下咯，你好咪買少少咯，592蚊，591蚊走咯，，OK OK，係嘛？591蚊走咯。好，咁因為佢咧上次嗱呢幾支未出，咁呢條係之前畫噶嘛，呢條嗯橙色呢條線，希嗯望喺呢條線出個較高嘅低位啊嘛。好嗯可惜呢支唔靚，呢嗯嗯，支陰燭啊嘛，星期五嗰支係，得唔得啊？咁收到，樣咧，咁如果你話值博率高嘅話，都係要等翻呢條線出個較高嘅低位。我都唔知喺邊度出啦，可能喺627嗰度出，我唔知道。較高嘅低位要陽燭嘅，咁先靚。咁好，你就如果值博率高嘅話，咁你就賭睇下662得唔得啦？好好係662睇得唔得啦？咁好，指示嘅話，你大膽嘅話，大嗯，膽嘅話591蚊走啊！收到，嗱，如果你溝衝都係591蚊，你而家即係中意衝就衝啦，係咪啊？嗯嗯，591蚊，佢企穩咗穿埋之後，先至再上翻呢一度好680蚊，得唔得啊？好，咁唔知啊，乘住可能啲人話恒生指數翻山啊嘛，睇下佢恒生指數翻山呢隻又翻山㗎啦，屌，係係跟住一齊，跟住一齊嘅，係係咯係咯，就係咁樣啦，收到你，就講完一堆㗎咯喎，港股又講完，係咪先？係啦，講完就對啦，好啦，嗱頭先又講完一堆港股啦，咁就呢個又係翻嚟呢個恒生指數嘅線圖啦。係，咁係咯，大家小心啲啦，始終都係三頂啊，係啦。嗯嗯不過又係嗰樣嘢啦，咁港股我覺得就係變相嚟講，睇下可唔可以，即係雖然好多話向好啊，即係，係嗰啲分析師啊啲咁嘅嘢，嗰嗯啲人話28000、32000咁樣啦，個 range 咁樣，係咁咁你睇下你信邊樣咯？反而我信一樣嘢就係，如果我係買港股嘅話，我就會炒股不炒市咯。，OK，咁樣咯，睇好，翻個別自己中意嗰啲股票咯，收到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咁誒，希望頭先講嗰啲股票啊幫到大家啦。如果你哋有貨嘅話，咁啊自己留意翻嗰啲位啦，好冇？收到你，收到你。好啦，咁啊啲時間交翻俾阿高峰啦。係咁啊，各位，如果你中意呢一集港股點評啊，Ivan 哥同大家嘅分析嘅話咧，你哋記得喺下面留言板多啲留言，
多啲俾個 like 掣去 like 條片，然之後多啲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，最緊要 share 去富途牛牛啊！如果你有啲咩股票想問想知嘅話，可以都係喺留言板裏面度發問嘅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下集再見。好啦，好拜拜，OK，好，拜拜。多謝各位收睇圖表同好會呢個頻道。如果啱睇嘅，希望可以撳個 like。有任何問題可以喺留言板度發問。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撳埋個鐘仔，即刻可以收到最新嘅資訊。我哋仲有 Facebook、Instagram，會分享有關圖表嘅知識同埋睇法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